Hello，大家好，我係 Miss R 貓頭鷹心理師。我最近就上網見到好多人都會話，喂，中年之後真係越嚟越難揾工啦咁樣。咁今日我就想分享下點樣喺個 resume 裏面着手，而減少對方對你嘅年齡歧視嘅。你嘅支持係我繼續拍片嘅動力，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咁今時今日我哋寫我哋嘅 resume 已經唔需要擠年齡啊、性別啊呢啲好 obvious 嘅資料落去㗎啦。雖然就話咁樣可以減少嗰個年齡歧視啊，但係其實HR 要估到你嘅年紀又唔係真係咁難嘅啫喎。咁有幾樣嘢佢哋都可以估到你嘅年紀㗎。第一樣嘢就係 education 啦。咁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將我哋畢業嘅年份啦，又或者公開試嘅年份係寫落去嘅。咁精明嘅 HR 計一計就會計到你個年紀啦。咁雖然未必係 exact 嘅 age 啦，但係都應該唔會差太遠嘅。咁要避免呢樣嘢咁最簡單嘅做法就其實係唔好再將年份寫落去 education 嗰部分裡面啦。咁淨係將你完成咗嘅學業啦，或者你一啲嘅證書係寫落去就已經足夠㗎啦。而第二樣嘢可以睇出你嗰個年紀嘅就係你嘅 job history 啦。好多人可能都仲將畢業之後嘅第一份工開始寫起。咁如果係咁嘅話，咁要計你個年紀就好容易啦。咁頭先我哋講啦，如果你已經係中年嘅話，咁即係話你畢業之後嘅頭幾年嘅工作其實已經係好多年前㗎啦，亦都代表嗰啲嘅工作已經可能唔 relevant 㗎啦。咁所以其實寫落去就已經一啲需要都冇。HR 其實最着重反而係你最近嘅10年8年所做過嘅嘢，你嘅職位啦，同埋你最近嘅一啲 achievement。咁所以好多年前嘅資料其實就唔係咁需要嘅。以我自己為例啊，一啲係即係頭幾年同 HR 無關嘅工作其實我已經冇將佢擠落我嘅 resume 裡面㗎啦。咁如果你話我又唔想完全唔寫喎，咁可以點啊？咁你可以做嘅就係將呢啲嘅經驗係 group 埋一齊，而放喺一個叫 early careers 嘅一個 section 裏面。咁你總合去講就可以㗎啦，唔需要再逐個工作係 details 咁樣去寫出嚟嘅。咁其實仲有個好處㗎，咁就係慳咗一啲位啦，等你放一啲更加重要嘅資訊落去嘅。咁如果換個角度去諗啦，僱主點解唔係好中意請咗上咗年紀嘅人呢？其實除咗因為你人工高之外可能更加重要嘅就係佢哋會覺得年紀大嘅人會唔會係唔願意改變啦？唔與時並進啦，太過 outdated 呢？所以針對呢一啲我哋就需要再作一啲嘅改變啦。例如我哋之前成日都講啦，就係你個 resume 係咪仲係用緊好舊嗰個 template 呢？其實我亦都提過啦，喺 Google 啦，又或者係 Microsoft Word 裏面其實都有好多 modern 嘅 template 你可以揀嚟用㗎。咁所以千祈唔好懶啦，一定要係改咗佢。而另外一方面就係如果你最近有讀咩書啊，或者有讀啲咩嘅 certificate 嘅話咁記得就寫落去啦，因為就可以俾人感覺到你真係願意去學習新嘢嘅。咁另外一方面就係唔好再將一啲好舊嘅一啲 software 啊，或者一啲 knowledge 啊，或者一啲 skills 係寫落去啦。咁記住啦，係與時並進，將而家最興嘅一啲嘅 skills 啦，一啲 knowledge 啦，或者一啲 software 寫落去，俾人感覺到你係真係 up to date 嘅。咁最重要當然就係將你嘅經驗係變成一啲好 valuable 嘅嘢啦。咁例如就係點樣幫公司慳咗錢啊，提升佢嗰個嘅productivity 啊，又或者慳咗時間等等嘅資訊都係非常之重要，你應該係寫落去嘅 achievement 嚟嘅。咁當然啦，頭先講嘅一啲嘅方法都只不過喺個 CV screening 嘅部分係希望對方唔會有先入為主啦，年齡歧視嗰樣嘢發生嘅。咁去到即係後期啲，譬如如果對方真係想攞翻你個 certificate 嚟睇啊，或者你嘅身份證啊，或者去到後邊真係要攞多啲嘅個人資訊嘅時候，咁你都冇辦法係避免係要 disclose 你嗰個嘅年紀㗎啦。咁起碼喺個 first impression 裏面係對方係唔會有呢個即係覺得你係中年啊，唔啱啊，咁呢個嘅感覺。希望可以喺第一關過到先。咁如果有 interview 嘅機會咁亦都代表即使你人工貴啲或者之類其實佢都未必會介意嘅。希望今次嘅分享可以幫到大家。我哋下次見啦，拜拜。